嗱，近排咧成日上網睇到關於啲鄰居之間互相嘅投訴啊，投訴關於乜嘢咧？佢就話鄰居隔離咧就自己無啦啦靜雞雞冇得到佢屋企嘅同意，就拆咗佢屋企嗰隻大門，就裝嗰隻新嘅大門，而嗰隻大門嘅尺寸咧比佢屋企自己嗰隻大門咧仲要大。咁所以咧佢就唔中意啦。咁咧究竟呢一種嘅所謂嘅唔中意係玄學上有冇真真正正實際嘅影響咧？嗱，呢啲嘅睇法咧，我覺得好奇怪。初初咧喺幾年前，我初睇抖音又好，網上一啲其他嘅媒體度啦，見到呢啲嘅情況、呢啲個案咧，我都覺得好無稽、好奇怪喎。嗱，記住佢哋所面對嘅問題就唔係話犯門對門嗰個問題，佢係一埲牆，可能有 A 單位同 B 單位啦。A 單位同 B 單位係佢哋水平嘅，即係我哋叫一隻直線嘅。你唔係對住我，我唔係對住你。我屋企改我嗰隻門大過你屋嗰隻門嘅話咧，隔離屋嗰個咧就唔滿意。尤其是啲老人家，佢就喂，你屋企嘅門大過我嗰隻門，你就唔得啦，我唔同意啦。記住，我唔同意，我屋企拆隻門關你春事咩？但係佢哋唔同意，你唔可以咁靜雞雞改。咁咧出現嘅情況就係一係你改翻原本咁大隻寸，同我一樣大細；一係咧我就拆咗我屋企嗰隻門就大過你咁樣。咁樣咧係咪真係會話？改咗之後會令到自己屋企嘅家宅嘅風水會好啲，細嘅門就係會風水會比較差啲。嗱，呢種咧係佢哋個諗法。咁我永遠都係從一種所謂嘅比較專業嘅角度同大家分析啦。以前咧其實就從來都冇呢種嘅説法嘅，即係譬如一條街，我間屋個門同你隔離屋個門嘅大細咧係互不相干嘅。但係有一個情況，的確係會出現大細不一，會出現風水上嘅關聯嘅影響，就係門對門。如果我屋企個門對住你屋企個門，我叫犯沖；門同門之間嘅犯沖，我叫宅與宅之間嘅大門犯沖嘅話咧，的確有一種說法叫大就沖小噶。咩叫大沖小？當然就係門大就沖門小，屋大就沖屋小。咩屋大沖小？譬如我屋企有30個平方嘅，咁你屋企對面得20個平方嘅，哪怕門係一樣都好啦，咁我呢間屋就會沖你哋細個屋，咁會出現咩情況？即係我唔係受沖嗰個，細嗰個就會被受沖嗰個，咁就會受到一種唔好嘅問題，就會影響。另外咩叫大？即係譬如話門大啦，門大啲會沖門細啦。另外仲有一種嘅講法就係話咧，屋企嘅人多都會沖對面人嘅少。咁但係如果一個情況就係，譬如如果我屋企2個人，佢對面住2個人咧，就會出現一種嘅年青人會沖一啲老年人，即係話咧年青力壯嘅人會沖2個老人家㗎。咁即使2對2，咁如果2個年青人住2個年青人，咁點咧？通常有啲人就屋企養多隻狗啦。咁我2個人加1隻狗，咁我咪勁過你咯咁樣。咁啊我養10隻雀，咁當然就呢啲玩法我就唔係咁建議啦。其實大家唔會話太介懷或者太介意㗎，因為呢種所謂嘅沖，其實佢係話總之被沖嗰方就會有影響。沖人嗰方就冇影響，咁所以好多我哋叫做黃綠人啊，即係黃綠師傅咧，咁佢哋就會提供好多無謂嘅意見俾大家啦。咁當然就我自己都有時都會騰嗰啲黃綠意見俾人嘅，咁但係至少就話呢種個門沖睇下佢沖出嚟嗰個問題究竟，但係當然要計數好多啦，方位啦，咁沖個方位究竟個離，譬如沖即係正面上有門有個煞，呢個計埋究竟個影響我究竟係幾大啦？咁呢啲都係要認真去計算。但係我今日主要同大家講一樣嘢就話咧，如果大家平排或者斜角門係冇對門嘅話，無論人哋嗰個門究竟有幾大，係唔會影響咗你間屋嗰個風水上嘅問題嘅。大家要記住啦。